有時我哋睇到聖經入邊嘅記載，真係覺得好似莫名其妙。特別耶穌有時對於一啲嘅回答，使到我哋感覺到即係丈八金剛摸不着頭腦。啲人話佢嘅母親同兄弟嚟揾佢，佢居然話邊個係我母親，邊個係我嘅兄弟。表面上睇嚟好似佢真係六親不認啊，毫無親情。但耶穌其實要教導我哋嘅，就係使到我哋更加明白喺天主嘅眼中，最重要嘅唔係人與人之間嗰份所謂關係親情，而係我哋點樣真正同主嘅關係建築於喺我哋用心聆聽佢嘅聖言，喺具體生活之中實踐聖言嘅教導。所以聖言唔係只係要嚟聽，而係從聖言之中，我哋努力咁去實踐。因為只有真正實踐嘅時候，我哋先至能夠體會到同天主建立一份真正嘅關係。讓今日福音嘅記載再一次幫助我哋，亦都提醒我哋，使到我哋明白耶穌嘅教導真正嘅意義。